魚腩買返屋企咧，係咪成日淨係識清蒸啦，或者係紅燒咧？其實咧，魚腩換一個家常嘅做法啊，味道咧會好食好多倍嘅。寫起身咧鮮香嫩滑，一啲泥腥味都冇嘅。全程咧一滴水都冇加嘅，做法咧又簡單又清淡，冇咁容易上火啊！中意街坊咧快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整今日呢道餸咧，用咩魚就好關鍵啦。我一般咧都會用鯇魚魚腩呢個位置啊，佢肉比較厚啲，比較甜啲，最緊要咧佢係冇乜細骨啊，寫起身咧比較嫩滑。我哋平時食魚咧，你如果想完全佢冇腥味啊，其實咧根本就唔關調料事。我哋咧一定要將啲血水同埋黑膜啊洗乾淨，呢啲咧就係腥味嚟噶啦。咁啊刮乾淨之後咧，再用清水洗多佢幾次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個時候已經好乾淨噶啦，跟住咧仲要學我咁樣啊，喺個魚骨大骨嗰度側邊咧界翻一刀，咁樣我哋煮嘅時候咧佢就容易熟啲嘅。然之後咧呢啲厚嘅部位啊，佢都會入味啲噶。跟住咧我哋揾一盆清水先，加翻啲鹽啦、蔥同埋薑片，再加翻幾片檸檬，將佢攪勻化開先，調成一個去腥嘅淡鹽水，再將處理好個魚腩咧放入去浸翻佢10分鐘。咁薑蔥鹽水咧，再加埋檸檬啊，佢就可以好好咁去咗魚嘅泥腥味啦。咁寫起身咧又乾淨啦，又鮮甜好多嘅。趁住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可以切翻啲薑蒜啦，同埋紅蔥頭嚟備用。魚浸好之後咧，就可以撈翻出嚟啦。再用廚房紙咧，將佢表面嘅水分啊吸乾佢。如果唔係咧，啲魚肉啊好容易煮到爛晒，而且散開嘅。再加上咧，佢又有腥味啦，冇咁入味。各位街坊，小楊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啦又好食嘅家常菜，大家咧可以一邊學咧一邊跟住嚟做嘅。不如點個小紅心關注鼓勵一下咧，唔該晒大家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哋簡單咁醃一醃啲魚先。我哋加翻1斤鹽，少少花生油，再加翻啲生抽，再加翻啲米酒同埋生粉，戴翻個手套啊，裏裏外外成條魚幫我搽勻少少，醃翻佢20分鐘。生粉同埋油咧，佢可以鎖住魚肉嗰啲水分啊，焗出嚟咧好嫩噶，一啲都唔柴。鑊入邊油熱之後咧，將啱先準備好嗰啲料頭啊落鑊，爆啲香味出嚟。呢啲料頭咧就可以好好咁冚住啲魚嘅泥腥味啦，而且咧仲可以將呢個魚啊同埋呢個砂煲隔開，冇咁容易黐底嘅。跟住將醃好嘅魚腩咧再鋪喺上邊，咁啊碗入邊咧剩低嗰啲味料啊一齊倒埋入嚟。冚翻個蓋，開大火焗佢5-6分鐘。咁啊上氣之後咧，再沿住個鑊邊啊淋翻圈白酒。白酒佢揮發嘅時候咧，係可以帶走啲泥腥味嘅，而且啊仲可以激發出啲醬香味。出鑊之前咧，再揼翻啲蔥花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咁啊呢個做法咧就少油啲啦，清淡啲，仲可以好大程度咁保留魚肉嘅口感啦同埋營養。咁啊唔需要好複雜嘅廚藝啦，作為日常嘅家常菜咧，比較清淡啲都好啱食嘅。學識今次呢個家常焗魚腩嘅街坊咧，記得點翻個讚加翻個關注咯。小楊每日咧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嘅。